借來的20年，我讀咗蘇話。黃昏燈光昏暗，窗外是紅磡舊樓沒磨麻的窗戶。他望着牆上褪色的家庭照，眼神空洞、疲憊、麻木，像被生活抽走所有靈魂。我叫陳志祖，今年48歲。由我出世第一日到依家，我從來未離開過紅磡呢一片土地。細個嘅時候，我成日喺唐樓狹窄嘅橫巷道奔跑追逐，空氣入面永遠飄住隔離茶餐廳傳上來嘅奶茶香、牛油多士嘅焦香，還有街市新鮮蔬菜同海鮮嘅味道。我以為將來我一定可以飛黃騰達，一定可以闖出屬於自己嘅一片天，一定唔會好似身邊嘅大人一樣，一輩子被困喺呢一片石屎森林入面，日復一日重複同樣嘅生活。我以為自己與別不同，以為命運會對我特別厚待，以為努力就一定可以換來想要嘅一切。但隨住歲月流逝，隨住生活一棍一棍打落我身上，我先至慢慢清醒。原來平凡先係人生最大嘅枷鎖，原來大多數人一輩子嘅奮鬥只不過係為咗活下去。我捱生捱死幾十年，由地盤學徒做到文員，由文員做到普通職員，日做夜做，捱出病，捱出頭髮白，捱到個心都硬細，先至換到一間300幾尺嘅居屋。本以為呢個係人生上岸嘅開始，以為從此可以過上安穩日子，點知原來只係換一個更細、更焗、更狹窄、更令人自食嘅籠。每日睇住呢間屋，我都會問自己：我呢一生就係咁樣嗎？我所有嘅夢想，所有嘅熱血，所有嘅不甘，就只能夠埋葬喺呢300幾尺入面嗎？畫面：清晨7點，鬧鐘刺耳響起，亞祖像機械人一樣彈起身，刷牙、洗面、換衫、出門。地鐵站人潮擁擠，他被人推來推去，雙手插袋，眼神毫無光彩。聲音：亞祖旁白，每日朝早7點鬧鐘響起嘅聲音，對我嚟講就同死刑宣判冇分別。佢提醒我，又一日毫無意義嘅重複即將開始。我刷牙、洗面、換衫、出門，每一個動作都熟練到唔需要經過大腦。我擠入地鐵，聞住身邊陌生人嘅汗味，望住每一個人同我一樣疲憊嘅面，我突然覺得好荒謬。我曾經以為人生最痛苦嘅事情，只係窮，只係交唔起樓債，只係被老細鬧，只係買唔起女兒想要嘅一件小小禮物。我從來冇諗過，原來最可怕、最絕望、最令人崩潰嘅唔係貧窮，而係內心深處那種永無止境嘅不甘、後悔同埋對現狀嘅無力改變。我每日返工，做住重複嘅工作，應付住無意義嘅人際關係，聽住老細毫無意義嘅鬧話，忍住客戶無理嘅要求，只係為咗每個月果份糧。我唔敢辭工，唔敢轉行，唔敢冒險，因為我背後有屋企，有樓債，有女兒學費，有家庭開支。我活成自己曾經最討厭嘅人，膽小、懦弱、妥協、麻木，連反抗嘅勇氣都冇。每當我望住銀行賬單入面少得可憐嘅餘額，望住每個月到期嘅樓債、水電煤、家用、女兒學費同各種開支，我個心就像被一隻無形嘅手緊緊握住，連呼吸都覺得痛。我成日怨天怨地，怨命運對我不公，願社會唔留機會俾我呢啲普通人，願自己當初冇勇氣辭工創業，願自己太膽小太穩陣，願生活將我壓到連抬頭嘅力氣都冇。我將所有嘅不快、所有嘅壓力、所有嘅不如意，全部不自覺地發洩喺身邊最親近嘅人身上。我嫌亞滿樓到，嫌佢煩，嫌佢日日問我幾時返屋企，我嫌樂兒粗鬧，嫌佢亂買玩具，嫌佢浪費錢。我瘋狂地相信，只要有錢就可以解決一切煩惱，只要有錢就可以脫離呢種令人作嘔嘅平凡，只要有錢我就可以重新活一次，活成自己真正想成為嘅樣子。我以為金錢可以填補內心所有空洞，可以治癒所有不甘，可以買回所有失去嘅勇氣同夢想。我越嚟越貪婪，
越嚟越急躁，越嚟越忘記身邊其實已經擁有最珍貴嘅幸福。今日天氣凍，仲落住大雨，我特意將奶茶濃啲、熱啲，等你出門路上可以暖一暖個身。地鐵濕滑，你千祈唔好衝，慢慢行，安全最緊要。中午無論你幾忙，工作幾多，都一定要記得食飯。長期咁樣個胃會壞㗎，我真係會好擔心你。呢個屋企細，壓力大，我同樂兒都唔可以無理，你一定要照顧好自己，唔好令我掛住。老豆，今日學校有戲劇表演啊！我準備咗好耐，每日放學都留低練習。上個禮拜你同我一齊揀嘅新波衫，我今日著得好整齊，好乾淨。我想俾你見到我最叻、最乖嘅一面。我真係好想你來學校睇我演出，想你坐喺最前面，望住我，為我鼓掌。你答應過我㗎，你唔好啊，我得唔得？我一定會好努力表現，唔會令你失望。知啦，我咁大忙，成日要諗住賺錢養家、交樓債、應付工作，邊有咁多時間去理你呢啲小朋友嘅小事？你自己乖乖去上學，表演小心的，聽老師話就得，唔好再煩住我。我真係好煩，好多壓力，好多嘢要諗，你唔好再打擾我。場景七馬面，亞祖獨自在狹小的居屋入面來回踱步，雙手揸亂頭髮，面色痛苦、壓抑、崩潰，空氣像凝固一樣令人窒息。每日一踏入呢間屋，我就感覺到一種從心底湧上來嘅折息。300幾尺嘅空間，上一個密不透風嘅箱子，將我牢牢困住，連轉身都覺得困難。樓債、學費、家用、老細嘅刁難、客戶嘅無理要求，生活所有嘅重量，全部壓晒喺我一個人身上。我連喘一口氣、放鬆一刻、發洩一下嘅機會都冇。我有時候會望住牆壁發呆，一坐就係幾個鐘，腦入面一片空白，只係覺得人生好沒有意義，好荒謬，好令人絕望。場景8，每次聽到隔離鄰居、茶餐廳大叔、舊日朋友講當年如何勇於創業，如何辭工闖天下，如何一鋪翻身發達致富，我個心就像被無數支針吉一樣痛。我不停問自己，如果當初我都有膽量辭工，如果當初我唔會因為驚失敗、驚窮、驚連屋企都養唔起而選擇穩定，如果當初我敢為自己嘅夢想瘋狂一次，今日嘅我會唔會完全唔一樣？我會唔會唔使再擠地鐵？會唔會唔使再受氣？會唔會唔使再活得咁狼狽、咁卑微、咁一文不值？我越諗越唔甘心，越諗越後悔，越諗越想逃離呢一切。當滿公司應酬，我飲咗好多威士忌，情緒低落到極點，生活嘅壓力、內心嘅不甘、對未來嘅絕望，全部隨住酒精湧上腦。我頭暈、腦脹、視線模糊，原本應該直行轉彎返屋企，點知喺一個十字路口，我竟然莫名其妙行錯咗一個彎，走入一條我住咗48年，從來未見過、從來未聽過嘅舊街。雨點狠狠打落雨傘上面，發出沉悶又連續嘅聲音，周圍安靜得可怕，除咗雨聲同我自己嘅心跳、呼吸聲，咩聲音都冇。我越行越疑惑，越行越慌，因為呢度明明屬於我熟悉嘅區位，但環境、氣氛、氣味全部都陌生得令人恐懼。條巷兩邊都係充滿歲月痕跡嘅舊唐樓，牆身剝落，窗戶殘舊，路燈昏黃陰沉，就像電影入面嘅時空角落。我越行越驚，越行越唔知自己去咗邊。明明係紅磡，明明係我生活幾十年嘅地方，但我卻像跌入一個陌生嘅時空。就喺街嘅盡頭，我終於見到一點光，一間舊式相館，門口燈光溫暖得唱絕望入面嘅希望。招牌上面寫住4個字，狠狠擊中我心臟。重拍人生4個字，唱有魔力一樣，吸引住我一步一步向前行。伯爺守喺呢間相館已經無數個年月，見過無數心有不甘、妄想重來一次嘅人。
每一個人都後悔當初嘅選擇，每一個人都以為另一條路一定會風光無限，每一個人都憎恨自己嘅平凡，夢想住富有、成功、尊嚴。你每日埋怨生活，憎恨現狀，望發達，以為有錢就可以快樂，以為成功就可以消滅所有痛苦，但你從來未諗過，你而家擁有嘅先係最珍貴嘅。伯爺可以俾你一次機會，一次重拍人生嘅機會，你將會進入另一個平衡世界，過上你夢寐以求嘅富豪人生。你會有錢、有地位、有豪宅、有名車、有尊嚴，你會成為人人羨慕嘅成功者。但你永遠要記住，世間所有選擇都有代價，你得到一樣，就注定永遠失去另一樣。冇任何幸福係唔使付出代價，冇任何人生係完美無缺。聽到伯爺呢句說話，我成個人猶如被雷劈中一樣劇烈震動。原來真係有人可以看穿我所有嘅既裝，所有嘅痛苦，所有嘅不甘，所有嘅美物。我受夠咗每日擠地鐵嘅狼狽，受夠咗睇人面色嘅卑微，受夠咗為幾十蚊斤斤計較嘅窮困，受夠咗被生活踐踏尊嚴嘅無助，受夠咗被困喺300幾尺入面嘅窒死，受夠咗日復一日重複嘅絕望。我好想逃，好想改變，好想贏，好想從此唔再委屈自己。阿祖望住前方的菲林相機，眼神堅定、瘋狂，毫不猶豫，願意付出一切代價。聲音阿祖獨白，我根本唔需要考慮任何代價，我亦都唔驚任何代價。對當時嘅我嚟講，只要可以脫離呢個痛苦嘅人生，只要可以過上有錢有地位嘅生活，我願意付出一切。我堅信有錢一定可以降快樂，有錢一定可以填補內心所有空洞，有錢一定可以讓我從此抬頭做人。我完全唔願意去想我將會失去什麼，因為我以為我失去嘅只係貧窮，只係平凡，只係痛苦。我靜靜企喺菲林相機前面，閂低眼，等待命運改寫。腦海入面只剩下豪宅、名車、地位、尊嚴，從此唔使再受氣嘅畫面。開門聲響，一聲巨大而沉悶嘅聲音，刺眼嘅白光瞬間吞沒所有畫面，所有聲音，所有感覺。由呢一刻開始，我陳志祖嘅人生將會徹底改寫。我以為自己邁向天堂，卻不知我睜開眼嘅一刻，以為自己仍發緊夢。巨型落地玻璃外，係整片璀璨無比嘅維港夜景，中環大廈燈光閃閃，美得唔真實。我躺喺柔軟無比嘅大牆上面，房間大到令人不敢相信。3000幾尺豪宅，裝修奢華到極點，地板光亮如鏡，家私名貴，空間大到講說話都有回音。管家、司機、傭人全部不恭不敬等候吩咐。我第一個反應係我成功咗，我終於唔使再窮，唔使再受氣，唔使再被困喺細小嘅屋入面。陳生早晨，今日您嘅行程非常緊密，10點需要於置地廣場簽署數億元商業合約，午飯安排於頂級私人餐廳接待重要合作客戶，傍晚進行傳媒專訪，晚上出席大型慈善晚宴。所有服裝、車輛、人員、流程已經全部準備就緒，請您放心。一開始我真係以為自己踏入天堂，我終於唔使再擠地鐵，唔使再被老細鬧，唔使再為生活開支煩惱，唔使再活得咁卑微。但呢種快樂只維持咗好短好短嘅時間。屋太大、太靜、太凍，冇奶茶香，冇路兔聲，冇電視聲，冇樂兒嘅笑聲，冇亞敏嘅關心。我被一種從來未試過嘅深入骨髓嘅孤獨同空虛狠狠吞噬。我有錢，但我唔開心；我有地位，但我唔快樂。陳生，你吩咐查詢嘅資料已經全部找到。當年你為咗專心創業，追求事業巔峰，主動放棄張慧敏女士，從此斷絕所有往來。你而家嘅陳太，僅僅係商業聯姻合作對象，
兩人只有利益關係，無任何感情。至於你一直不斷提及嘅女兒陳樂兒，喺呢個平衡世界入面，從來都未曾存在過。知道真相嘅一刻，我個心彷彿被人一刀狠狠插落去，再被用力絞碎，痛到無法呼吸，痛到全身癱軟，痛到想即刻死去。我有錢，有大屋，有名車，有名氣，有地位，我擁有所有人都羨慕嘅外在一切，但我失去咗每日為我煮奶茶嘅阿門，失去咗每日等我放工牽住我手嘅樂兒，失去咗我真正嘅屋企，失去咗我一生最愛、最重要、最珍貴嘅兩個人。我用我靈魂深處最寶貴嘅幸福，換來一堆毫無意義嘅紙幣同虛名。我每日喺呢間豪宅入面遊走，感覺自己就像一個困喺黃金監獄入面嘅囚犯。空間越大，我越孤獨；物質越豐富，我越痛苦；生活越奢華，我越想念從前貧窮但溫暖嘅日子。原來富豪生活根本唔係天堂，而係一個無人理解、無人陪伴、無人愛、無溫暖、無真心嘅地獄。我後悔，我痛徹心扉咁後悔，我願意放棄一切，只為換返亞敏同樂兒。我唔接受呢個殘酷現實，我瘋狂尋找，瘋狂追問，瘋狂希望可以見到佢哋一面。終於喺一場中環頂級慈善晚宴入面，我見到一個令我瞬間崩潰、眼淚裂跡湧出嘅素色身影。雖然衣着高級、氣質專業、身份完全不同，但我一眼就認出，佢就係我日思夜想、痛徹心扉、願意用一切換回嘅亞敏。亞敏，你望下我，我係亞祖，我係你老公陳志祖啊！你唔好唔認得我，我早你早得好辛苦，我真係知道錯咗，我後悔到極點。我唔要錢，唔要豪宅，唔要明星，我只要你同我返屋企啦。我以後一定會好好愛你、錫你、珍惜你。呢位先生，你真係完全認錯人啦。我名叫李慧敏，是一名職業律師。我有屬於自己嘅家庭、事業同生活。我從來都唔認識你，亦都從來未聽過你所講嘅事情。請你保持冷靜，唔好再繼續打擾我。4個簡簡單單嘅字，卻像4把最鋒利嘅刀，狠狠刺穿我心臟，將我最後一絲希望徹底打碎。原來喺呢個世界，亞敏已經完全唔認得我，樂兒從來都冇存在過。我曾經嫌棄嘅勞動、忽視嘅陪伴、難得你嘅溫柔、厭惡嘅平凡，原來就係我成個世界，就係我一生所有嘅幸福。我終於明白，我輸得徹底。我由中環一路瘋狂狂奔返紅磡，大雨狠狠淋濕晒我全身，高級西裝、頭髮、鞋子全部透晒。我不理會路人奇怪嘅目光，不理會自己所謂嘅富豪形象，不理會所有身份尊嚴。呢一刻，我唔係風光無限嘅陳生，只係一個失去妻女，一心只想回家，贖回自己錯誤嘅可憐男人。我跑得好快好快，風雨吹打喺我面上，但我一啲都唔覺痛，因為我知道只要可以返去上館，我就有機會挽回一切。我知道你一定會回來。每一個拋棄珍貴幸福去追求虛泛富貴嘅人，到頭來都會後悔。最珍貴嘅東西，永遠都係金錢買唔到嘅。你想返去原來嘅世界，可以，但必須接受2個無法反悔嘅代價。第一，永久放棄呢個世界所有財富、地位、明星、豪宅、名車，一切歸零。第二，用你未來10年健康同壽命交換。返去之後，你會長期受嚴重胃病、心臟不適、體力衰退折磨，身體會比同齡人差好多，壽命亦會縮短10年。呢一切你都確定願意承擔？我願意。我什麼都願意，錢財、地位、明星、豪宅、名車，對我來講已經毫無意義。我寧願窮一世、病一世、嗌一世、做一世普通打工仔，都唔想再過呢種有錢但孤獨、有錢但痛苦、有錢但失去一切嘅地獄生活。我只要亞敏，我只要樂兒，我只要返去我真正嘅屋企。
10年健康，10年壽命算什麼？只要可以同佢哋一齊，只要可以贖回我嘅錯，只要可以重新愛佢哋，我什麼代價都願意付，我永不後悔。我再次靜靜企喺那部古老菲林相機前面，今次我唔係興奮，唔係渴望，而係滿心感激，滿心懺悔，滿心期待回家。快門聲輕輕響起，溫柔嘅白光再一次吞沒整個世界。我閂上眼，靜靜等待。我知道今次我終於可以返屋企，返去那個細小、簡陋、貧窮但充滿愛同溫暖嘅屋企。我慢慢睜開眼，入眼唔係豪宅，唔係維港，唔係奢華裝修，而係我熟悉到入心入肺、愛到深入骨髓嘅小房間。紅磡居屋，300幾尺，狹小、簡陋、擠迫，但卻充滿安心同溫暖。窗外係唐樓天台，樓下係士多開門嘅聲音，鄰居講話嘅聲音，茶餐廳飄上來嘅香味，一切都真實、樸素、珍貴到極點。我返來啦，我真係返來啦。場景31畫面，亞敏將熱辣辣的卡央多士同茶酒輕輕放在台上，眼神溫柔、擔心、體貼。聲音：亞敏對白：你終於醒啦，尋晚見你成身冷汗，輾轉反側，以為你發緊好惡嘅大夢。我整咗你最中意嘅卡央多士同茶酒，快啲食啲嘢暖下個胃。過去嘅不開心就由佢過去，唔好再諗太多。我同樂兒唔需要大屋，唔需要好多錢，只要一家人平平安安、齊齊整整、開開心心就已經足夠。亞敏，多謝你，多謝你一直無棄我不離，一直照顧我、包容我、愛住我。以前係我混蛋，係我唔識珍惜，總係嫌你煩，嫌你勞到，嫌屋企細，嫌生活苦，嫌貧窮。我總係望向遙遠嘅虛幻，卻忽略身邊最真實嘅幸福。我以後一定會好好對你，好好錫你，用我餘生所有時間去彌補你，去愛你，去守護你同呢個家。老豆，老豆，你終於醒啦！今日我有戲劇表演啊！你答應過我一定會來睇我，你唔好再呃我啦！我今日會表現得好叻好叻，我要將最好最好嘅一面全部表演俾老豆同媽咪一齊睇。我要你坐最前面，為我鼓掌。一定，老豆一定會到。我會推晒所有工作，推晒所有應酬，坐最前排最正宗嘅位置，為我嘅乖女用力鼓掌打氣。以後無論你有什麼活動、比賽、表演、家課，開心同唔開心，老豆一定都會出現，一定都會陪住你，永遠都唔會再忽略你、敷衍你、離開你。我曾經親手失去過你哋一次，先至真正明白你哋對我有多重要。亞敏有皺紋，但真實；樂兒有時嘈，但溫暖。呢間屋好細，但係我的根。呢個人生唔完美，但係我的一生。我用一場驚心動魄嘅夢，換來一生嘅醒悟。而我亦清清楚楚知道呢份得來不易嘅幸福，係我用10年健康、10年壽命、日後病痛纏身換翻來嘅。呢個代價好重，但我從來唔後悔。阿祖，你做咩啊？個心口又唔舒服，定係個胃又痛？快啲坐低休息下，唔好喐。我即刻去俾杯暖水你。你最近成日都話唔舒服，遲啲我一定要陪你去醫生度徹底檢查下。冇事，只係少少唔舒服，消息一陣就好。呢啲痛，呢啲唔舒服，呢啲身體上嘅代價，全部都係我應得嘅，係我為自己曾經嘅愚蠢同貪婪付出嘅代價。但只要我每日睇到你同樂兒開心嘅笑臉，只要我可以陪住你哋一齊食飯，一齊傾偈，一齊過平凡嘅日子，呢啲痛，呢啲病，呢啲代價，就全部都值得。我用10年健康換返我最愛嘅人，換返我真正嘅屋企，換返我一生嘅幸福。呢筆交易，我永遠都唔會後悔。我終於明白，人生從來都冇最好嘅選擇，只有你肯用心去珍惜嘅選擇。我曾借走20年光陰，去做一場虛幻、貪婪、痛苦嘅富貴夢。而家夢醒，我終於懂得
平凡嘅日子先係最奢侈嘅幸福，身邊嘅人先係最寶貴嘅財富，簡單嘅生活先係最真實嘅快樂。有家人在身邊，有愛在心裏，就算屋細，就算錢少，就算日後病痛纏身，就算失去10年壽命，都係我一生最大、最真實、最無法取代嘅富有。我以後唔會再埋怨，唔會再不甘，唔會再後悔。我會用我剩低嘅每一日、每一分、每一秒，好好愛妻女，好好守護呢個家，好好活着，好好珍惜呢個我用重價換回來的平凡卻珍貴的人生。